嚟越南就一件事，食粉，係啦，食白米，同埋過馬路。做人最緊要 friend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入鏡？係咩？你唔係叫我入唔係啊，我發仔啊！頭秒又未買，飄移境界，跌身飛起。我好似未食過你煮嘅嘢，有冇咧？我唔想煮俾你食啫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 3、2、1。歡迎嚟到我 channel， 哇！歡迎大家收睇全新一輯嘅 JM 哥。係 JM 哥本人啊！我哋仲未反面啊！明明我上次我喺新加坡抌你兩個落街，話唔再同你哋去旅行。你終於都享受到有兄弟姊妹同你去旅行嘅感覺。然之後我兩個都想抌佢哋落去咯，而家忍你哋5日啦，快啲同我跳落！我哋嘅目的地係咩？善爪，善爪唔係仙秋，唔係喎，一個識得越南話嘅公司嘅同事同我講係善爪嘅喎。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。Hi， 又見面啦，記唔記得我啊？我上年都有同你打過招呼㗎，可唔可以答我究竟係善爪定係仙炒？耶，出發！喂，空姐咧，空姐。哦，你係咩啊？副機長。哦，我係機長啊，竟然。Lucius 啊。入鏡。翻屋走啦！飛機唔等人啊！你有冇等我架飛機啊？喂，點解有一個人係快過飛機出發？你登邊架機啊？喺度喎。架機喺度。機長都未上機喎，喂！咪住先，唔係，喂，呢隻唔係我㗎，點解嘅？你幾時換咗我嗰隻？你咁搞錯？點解我唔係機長？仲同你換咯？佢唔係做慣副㗎，佢要做正嘅。我係大婆嚟嘅。Mình sẽ bật sáng dẫn quý khách tới cửa thoát hiểm. 條女喺度影緊壓例自拍相，講呢樣好開心。好開心啊！有冇有包養我嘅衝動？諗咗呢個台詞好耐，有包養我嘅感覺。幫我打嘅熱線，喺呢度有包養我嘅感覺。QR code 會喺呢一度。如果有包養我嘅衝動，請 scan QR code 直接過數。有攞個麻包袋笠住你，然之後揼你嘅衝動。 40幾歲人咁樣揸住你隻飛機，啲 BB 攬住公仔出發，呢個安全係。我諗住同佢飛自拍，你等我影一相，我影一相俾你。真的嗎？係咪咁啊？係，我驚個 angle 唔怪。而家啲 Gen Z 係咁影相啊！你真係咁憎我咩？喂，係啊，做咗 research，呢個越南航空嘅越南咖啡係要叫你飲。我哋就測試下呢個越南咖啡有幾勁。去越南出嘅第一杯越南咖啡就喺飛機上面。第一個 taste of Vietnam 就係喺飛機上面嘅越南咖啡。It's good。哦。搞掂，而家準備去酒店出發。我哋已經預先上網 book 咗架接送我哋嘅車啦。哇，好似可以喺入邊開 party 咁樣啦。出發，好正啊呢架車。Aircon。Oh yeah。Four。好正呢個窿。我哋啲英文咧去到咁噶啦，就係咁樣噶啦，我哋英文。我係爭緊啲音樂啊！我 download 咗啲
男歌啊。唔好亂咁連啲人哋啲係咯 YouTube 得唔得係啊？啊，你點知啊？連咗啲咩？挖咗倒頭車啊！呢個男人真係唔會嘔啊！你屈嘔喺我面前喎。係咯，嘔落你嘅面。食嘢先啊，周生。多謝我哋周而家生。去酒店啦，好啦，停啦，cut 機好攰。點解啊？我唔攰啊！我哋負責俾情緒價值。你要記住，我哋嚟到越南咧，我哋係慢1個鐘，而家9.3咋。有咩推介？佢後邊話有個 Japan 啊，你個腿可唔可以唔好爭開啊？你要對住佢擘大唔啊！係，頭先個手就係後邊有啲出咗俾我。乜嘢？你話佢連褲啊？間 lift 好搞笑。我以為入咗唔係 lift 咯。Harry Potter。衝啊！哇！開箱你哋間房。開箱時間。見嘛佢嚟。做乜嘢啊？你發現咗啲乜嘢啊？通常咁樣啦，我以為係請我飲㗎嘛。話係啊係啊。呢個係一個現代風嘅房間。喂，有越南咖啡啊喂！唔係啊，佢有嗰個整越南咖啡個咩啊？啊，呢度咧就係哦。點解你唔係住隔離啊？你想我住隔離咩咁我哋咪可以開門見到你咯。 ？expect 到繼續。好啦，睇下你有成日做呢啲嘢。洗手間。啊！做咩開咗啊？嚇開到！但係對面都要開㗎。睇一個人開㗎，人哋都要。你敲佢門。唔係喎，冇啊！佢真係開門。你細個有冇玩過呢啲酒店咩？嗰日喺啱啱九手咧嗰條欄。可以，我試下。你心裏做乜嘢㗎？你知咗先。 OK，anyway 呢間就係你間房啦，係嘛？我係開我間房啊！哇！誒，我間房唔同喎，原來。我知啦，因為我係一人房嘅關係，所以原來我間房同佢哋唔同，冇俾你哋知。我有個小偏廳，跟住仲有個超大嘅雙人床。如果俾佢哋兩個知道我間房係咁樣，咁佢哋殺咗我都知。呢邊係浴缸，跟住仲有沖涼房。宵夜時間，而家麥小姐就揾咗一間佢好想食嘅粉，所以我哋而家仲要係啊，佢間嘢咧好複雜㗎。咩啊？佢叫越南粉啊，Vietnam 啊。越南粉係嗱，就係呢一間啊，Vietnam 荔枝園推介，2023、2024、2025，收3點啊，夜晚3點，所以我哋而家10點幾落咗機都可以即刻取一個粉先。石頭鍋嘅越南粉，呢個幾多錢啊？100500減3個零除3，即係30零蚊港幣。跟住如果你要和牛版咧就和牛，哇係和牛喎，份一加多。呢個真係生化級啊！好勁喎呢個，好勁喎呢個，你試下擺手落去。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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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feel 下先，好熱啊真係。你小心啊！冇咗頭先個震撼啦！快啲啦，你倒啲嘢落去啦，你唔可以再拍噶啦，佢唔滾噶啦。係咪落㗎？落啊，你落啊，係你落。呢個講得啱啦，知唔知道？喳喳聲噶嘛，你睇下啲油，你就咁劈落去嘅，點解好似？咁你係喂你會整越南粉㗎？你本身已經係劈粉咁粗嘅呢一個。佢切成粗啫，佢會散開㗎，你冇點彈㗎？黐咗啦！熟晒有冇 medium rare 啊，大佬？梗唔會啦，熟晒咯。我中意食呢個菜。你夾落去啊！哇！你呢個係我呢個係和牛啊。和牛啊！
佢已經食緊啦，食緊你嘅對冇俾機會你啊！你知唔知越南水最緊要係咩啊？趁熱食啊！係啊，好味啊！佢話好滑啊！好滑啊！因為想試啫，我餵你啦。我想試啊！餵佢啦！飲啖湯先。哇，個湯好味，好香喎！嗰個湯係啊係啊，好清啊係。哇，嗰個湯有草原嘅味道啊！你落咗個咩魚油？就係嗰個葉啊！頭先佢一路落咧，我一路話好係一定要加呢個魚。 AI 問下咯，九層塔啊！我記得係啊係啊，呢個係啊係啊。咁 AI 咪話俾我知都好味喎。水田芥啊！水田芥係越南菜中一種很常見嘅香草，佢通常會同生菜、豆芽菜同其他蔬菜一齊搭配越南河粉同埋春卷食用。係啊，芽菜啊，有冇加芽菜啊？留印小知識時間。咁通常係呢一堆葉入邊有啲咩？九層塔、水田芥，係啊，同埋豆芽菜，豆芽菜咯，仲有生菜咯。啊，同埋我之前有科普過咧，佢咪通常會俾呢個辣椒你嘅。唔好睇佢青 BB 啊，佢辣到好高㗎，佢係極辣㗎，極辣嘅辣椒，因為佢個辣椒籽係都頗辣㗎，真係㗎！哇，有人試咗啊！點解咁衝動？咬咗一下㗎，仲要俾一兜嚟㗎，我未咬到辣椒，我咬點解你要咁？點解你咁挑戰自己嘅味？點解你要挑戰？有冇人想試下？唔想。俾我。試下咯，你哋又我撩走啲紙先。我撩到呢個就冇意思啦。點解會要學你咧？嗱，呢個。一定死梗啦佢。但係你都冇紙。你做咩要戒粒有紙啫？你話冇紙都辣。嚟，快試一試。你。好辣咩？有紙先辣㗎。咁你試下一個有少少紙咧。唔使。好好。成日都食。你試一個冇紙。冇紙嘅係啊，冇紙啊。冇紙。你食完真係會大樹冇紙㗎。係喎，冇紙係唔辣。冇紙唔辣㗎，所以佢話不要輕易嘗試。少喎個味，我覺得佢呢個湯係好味嘅。嗰個油炸鬼好脆㗎。但你試下咧，佢 keep 住保存有熱力熱力嘅時候咧，個湯個佢熬咗啲鮮出嚟啊！係啊，係逼咗出嚟啊，係。佢貴喺呢個 point 啊！哇！你嗰個咁好飲嘅？因為佢 keep 住熱咯。唔係啊，你嗰個其實係平過嗰個添，因為我見到和牛咧貴咗2萬啊。其實我係唔係好介意有冇和牛嘅，我係食佢真係最正宗、同埋想飲佢個湯啫。係啊，我老豆應該好羨慕我，一落機就有樣樣食。滿唔滿意啊，麥小姐？好滿意。呢個刻有咩説話想同麥老爺講啊？Daddy 其實咧，做人咧就試下探索下多啲嘢，唔係淨係所有越南粉淨係得溫哥華好食嘅。Daddy，OK？係咯。唔係，Daddy，你知唔知道越南粉前面嗰兩個字越南係咩意思？係要喺越南食嘅。如果唔係，佢應該叫溫哥華粉。你咪知我老豆咯？參觀有間房，參觀有間房，參觀有間房。哇！你仲有2張梳化可以瞓到。係啊，我哋機會嚟啦！我唔應該帶佢哋嚟參觀我間房。情緒價值，1、2、3，好啊！多2嘢先，幫你整腍啲先。好過分啊！仲呢個咩蜈蚣蛋嚟嘅？我唔應該帶佢哋兩個嚟參觀我間房啊！好啦，就咁啦，走啦你哋。我哋而家嚟咗我哋第一日嘅景點，呢條係一條好出名嘅，係叫做Apartment。係遠惠步行街佢嘅名。我見到咧呢個越南航空咧，佢有介紹啊，咪咯咖啡公寓。咪講咗啦，Cafe Apartment 咯，成棟都係飲咖啡㗎。佢呢度係咧，如果你搭 lift 嘅話咧，係會收5000盾，
即係個半，但係你都可以選擇行樓梯。但係如果你搭咗 lift 嘅話，你去飲咖啡咧，佢就會退翻個搭 lift 錢俾你。佢根本就係唐樓。周生，周生，周生，嚇咩？可幫我哋影啊！哇！每一層出 lift 之後咧，全部都係飲咖啡嘅地方。而家交俾麥小姐揀合眼緣嘅咖啡啦。我覺得呢度最好就係有太多間，佢都慣咗啲人入去望一望，然之後咧去揾第二間啦咁。Coffee tasting 點樣飲法？我乾個杯先，飲杯。個人經驗咧，呢個係 Saigon Coffee 應該係最 basic 嘅，所以應該由呢個試咗個咖啡底係咩味，跟住咧就試呢個有椰子粒嘅，有啲甜味，有啲嚼口啦。跟住去到呢個，我覺得 egg 嗰個係最濃。咁你試一次先啦。你先。你先。試啊！好好飲，越南嘅香就係呢隻咯。雖然我哋成日講話唔好死甜，但係佢真係冇死甜。啲味咧開始。我建議係飲一啲轉咗個椰子嗰個甜濃嘅香，跟住咧就咬一啖，再加一啖咖啡。咩又好飲過頭先嗰個。係嘅，接受程度。呢個有好好味喎，呢個好甜嘅，因為嗰椰子香。係啊。嗱，呢個有啲心理準備，我覺得有啲心理準備。心理都要準備。係飽嘅呢杯真係。心理準備你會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3、2、1之後，大家一齊揀一杯。我未飲到。嗱，究竟我哋係咪我唔要打。究竟我哋有冇人爭？唔緊要係啦，好嚟，準備好啦，3、2、1。我哋係中意呢啲喎。你出咩啊？我出包啊。包剪揼。我覺得呢個咖啡公寓其實都幾得意。點解？因為佢太多間啊！即係頭先我咁樣行樓梯上嚟，呢一層咧就突然間好粵式，上一層就好 minimal，跟住到呢度突然間又變咗打卡位。你當係 bar hopping 㗎，係你變係 coffee hopping。搞掂呢個咖啡公寓完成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入鏡？係咩？你咪叫我入鏡？唔係啊，我冇啊，罰你啊！你近啲。唔及機啊！我揾到個靚位啊！你揾到咩位？你喺嗰個位，跟住我喺上面幫你影相。最緊要你幫我揾到位靚相。你喺類似喺個紅色星星呢度咁上下。OK，預備，哇，好靚呢個，哇，真心靚，但係後邊 keep 住，俾多10秒我，俾多10秒我。有 feel， 有 feel， 有 feel。望出去，望出去。佢成日話有 feel 有 feel 咧，但係影到人哋咧個表情係錯晒嘅。last，誒有，預備，1、2、3。佢成日話有 feel，我都想知個 feel。係，我幫佢影啦。哇，好靚啊！望下出面啦。我呢度影咗50張喎，咁樣可以。OK 㗎，哇，好靚啊！真係靚啊！個景好好啊，好好啊！你唔攰咩？我覺得我哋可以周圍再睇下有啲咩得意嘅，佢應該有啲小店嘅據聞。其實我頭先一間你見到有啲賣手信嘅。去睇下，喺邊度㗎？但係好多都有，佢呢個賣環保袋嘅，我先記得。你先賣環保袋，成埲牆係袋嘅。Hi，where are you from? Czech Republic。Czech Republic。Hi，we're from Hong Kong。Yeah，see you。OK。以為你係 Japanese 啊？誒，多謝乜？我哋嗰個環保袋咯，我哋。Enjoy，誒，好中意呢句嘢喎！哇，個杯幾靚。喂，呢啲細個。呢啲好有你嘅 feel。你個你可唔可以搞清楚係邊個你？我咯。好啱我啊，好啱我。幾多錢啊？我代你老公送俾你啊！結婚10年25萬禮物。10年。
25萬啊，即係幾錢啊？我又唔識除啦。咪3個零再除3咯，再除衫，咯。再除衫。你9327就90蚊咯你除衫。不過要男嚟講好貴啊，係啊，要男嚟講係貴。呢啲全部都係袋嚟嘅。你咪俾阿媽買餸啦。邊買到餸啊？但係擺唔到嘢。買俾你啊媽買餸啊，不如。我媽已經好多啦。Auntie 嗱，我叫咗佢買手信俾你㗎。No。走咗。你又唔係 introvert，我係 introvert。又唔係 ambivert，又唔係 extrovert，你係 perfect 即係咩？變態佬。我明明係 introvert。Can I go where you go? Well, stay weird. I like this。唔係啊，我提自己啊。即係你個 POV 係睇到個 weird，係 POV 淨係話俾自己睇嘅啫，唔使俾人睇啊。我要呢個。都講價㗎。一冇啦。佢仲有呢個門口嗰啲袋俾我哋。但係你用一袋再裝個袋幾好笑喎。哇 Thank you 咁就買到嘢啦。據知3人稍後時分仲繼續喺胡志明市遊蕩，造成胡志明市噪音分貝上升。下集 JM 高越南篇會有詳盡報導。由駐香港記者得個睇字冇份去嘅小幫手隔空報導。完全唔理。落鵪鶉係啊，好味喎。啲藍芒果啊，甜啊，啱講講。我冇洗手啊。我食得唔嫌棄嘅。好洗手出嚟。而家繼續喺胡志明市嘅闖蕩時間，生牛肉粉再次出現，事隔咗唔夠10個鐘頭，又食粉啦。你唔俾手勢多謝人哋嘅？你唔講 thank you 嘅咩？雖然你手指短啫。冇紅綠燈啊呢度。Quý khách không hút thuốc bao gồm thuốc lá điện tử trên máy bay. Smoking is not permitted whilst on board, including electronic cigarettes.